大家好啊，我係 Johnson 啊，今日咧同大家睇一間雙車房，佢位於 Richmond Hill 嘅名校區，喺 Bayfield High School， 同埋佢4間房嘅 model， 同埋完成埋 day school 啊。佢呢邊咧入到去車房之前咧，可以停到嘅4部車。最緊要嘅啦，喺 basement 完成咗之後咧，空間咧係可以大概有4000尺左右嘅空間，上邊1樓2樓2700尺，然後喺下邊 basement 咧另外1000幾尺嘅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入去睇睇。左邊右邊有2個唔同嘅空間，入到嚟雙門嘅設計打開，一個大嘅 area 有 sofa 個 corner 位嘅窗口，同埋我哋隔離呢個位一個 dining area。成個空間咧裏邊咧係闊嘅，同埋陽光嚟講咧係舒服好多。最緊要依間屋 Windows 同埋屋頂咧都做咗一個 update 㗎啦。然後咧喺個廚房嗰度咧，你見到啊更新過，同埋咧我哋喺依邊嘅地方，由我哋嘅 Stainless Steel 嘅爐頭雪櫃全部包晒之後嘅，呢啲櫃嘅所有嘢都更新過㗎啦。同埋咧佢用嘅地方會多咗，抽屜嘅地方都會好方便。咁我哋呢一站咧有一個 deep sink 啦，同埋一啲牌子咧，其實大家都知道個 Porsche 嗰啲係會更加好嘅。咁我哋喺嚟到出邊嘅有個 deck 嘅陽台之中咧，我哋個 breakfast area 啦。咁我哋喺呢邊咧，中間再加埋隔離咧有個 family room。呢個 family room 咧，佢可以由呢邊咧有2對門。然後咧個花披喺度，跟住所以咧你可以擺到2張 sofa。如果到時嘅你搬入嚟，又可以將佢打開咗開揚嘅空間咧，令到佢嘅架構更加會好啲嘅啦。咁我哋呢邊咧，就出去後院睇睇。呢一間就係個書房，咁我哋咧可以到時候咧將佢打通為後邊嘅 family room 又得。或者而家咧自己個地方呢個書房嘅，咁而家我哋呢啲啊就係叫做咧直情係由車房直入嚟嘅 model。咁我哋咧由裏邊可以車房停2部車，然後再經過個 laundry room 咁就入嚟噶啦。咁嚟到2樓啦，一個16個樓梯同埋一個水晶燈嘅。上邊有4間房，有3個洗手間嘅。咁我哋而家先嚟呢一個 master bedroom 睇睇，由呢邊嘅空間咧睇到噶啦。咁我哋咧由呢邊去到呢個2個窗口嘅地方，然後再入翻去個洗手間嘅。而洗手間嘅佈局咧，空間感係非常好。咁到時候你哋要去邊去做一個改造咧，或者而家用嘅話，都會好舒服嘅。穿嗰間房嘅中間咧，就有呢一個咧洗手間嘅位。然後咧，呢間房咧係其中一間，個 size 其實係佢都好平均嘅啦。然後咧，我哋第3間房，呢間房咧有一個獨立套房嚟嘅。呢個獨立套房咧係有洗手間，同埋裏邊咧比較大啲，有2個大窗口，然後有2個 closet 嘅門啦。入到嚟個魚缸咧，呢眼燈陽光可以入到嚟。我哋呢個咧 corner 位有2個大窗口之後咧，我哋呢間房仲可以多咗個空間咧，係擺個書台仔嘅。咁嚟到呢個 basement 咧，我哋空間十足噶啦，有個廳，有個洗手間同埋一間房嘅。入到嚟呢邊咧，地氈可以令到個地方暖啲啦。窗口嘅陽光唔錯。又喺個空間可以擺到2張 sofa， 其實係 playground 嘅地方都好好嘅。由呢一度咧有個書台仔，洗手間已經整好咗啦，可以沖到涼嘅。跟住咧同埋裏邊一間房，咁我哋嘅司令嚟講咧，去到嘅位置都舒服，同埋有 pot light， 空間好好。